想繼續讀嘅，咁我咪揀呢間學校咯。咁咪揾啲專業啲。媽幫我揀㗎嘛。咁有條好嘅出路。一個大家庭咯。好有歸屬感咯。你而家直情係唔想離開間學校添啦。即係冇乜距離，所以幾開心嘅上堂，係啊。翻屋企一個人好靜嘅，呢度有好多好大班同學咁陪我一齊咧。讀得嚟個壓力唔會咁重咯，會似翻大學生活咁樣咯。個 studio 好大咯。喺邊度畫都得啦。上到上邊咁都好開心噶啦。好似另一個屋企咁咯，又多嘢玩喎，即係留喺度唔願走噶，令你一個成長咯。個人會開朗啲，識咗好多朋友㗎。我希望有幫助我升上大學。我會攞埋學位，考埋會計師。希望讀到碩士啊！我覺得呢度俾到個機會我咯。讀完呢個 course 大把前途。呢間學校正喺邊度？唔知喎，讀過你就會覺得好正。香港專業進修學校，專業辦學，希望所在。